好，喺飛鵝山嗰個舊石嗰度打完卡，依家起步，依家係4:02。咁啊，開始冇咁曬啦，天氣舒服啲。1、2、3、4、5，加埋我6個人。哇！天氣好好啊，藍天白雲啊，有雲仲靚。使唔使停低俾你噴？噴你啊，起咗步啦。好啦。未起步就噴，起咗步唔噴。雖然大家都生餅咗，我呢梗係輕腳過你嘅喎。係啊。我碌細啲咧，輕腳係啊，你啲。個碌細啊嘛。有冇辦法？上咧就特登慢啲仲好。咁你第二次上咪有 PR 咯？有改進空間係嘛？如果你第一次最快，咁你即係第一次考試。唔到咁你咪冇 PR 啊？第一次考試60分合格。好，51好啦。跟住一路。係啦，每次都有進。一個 driver。你見到幾個 PR 好開心㗎？我冇理㗎，我做記錄㗎咋，我冇理呢啲。16啊，我嗰個。哦，好啊。我拍緊你。你拍緊啊？係啊，第2段啊。咁我又唔可以太慢，因為變咗太落車或者太慢。我而家練緊單手啊！哦。我係唔夠膽單手。右手可以拍片啊？唔係啊，即係睇緊電話定乜嘢嘛？哦。我拗下痕都唔該大佬。哦，咁啊係。有時睇痕。
前面係個艇啊，我哋會喺度中途休息下，去下洗手間。哦，到啦，休息時間。好，第一個艇。好。好，喺個亭休息完，繼續。哇！出晒霧啊！哇，係啊，十速啊！哎呀，冇咗個陽光，哎呀，起晒霧添，冇咗個藍天白雲，可惜。唉，到啦，冇咗個藍天白雲添。希望等一陣去走晒啲霧啦。咁點證明我哋上咗嚟呢個山啊？係啊。又係咁樣啊！唉，真係可惜，冇晒個靚天。唉，唔係啊，白蒙白蒙係啊，食浪嗰時。好，好啊。可以一腳上嚟要獎勵自己。梗係得啦，你哋。我哋有冇得踩路㗎？好，我哋上到頂啦。冇路㗎。好大霧啊！突然間，
視野能見到好低，突然間冇咗個景，希望會吹散。我中意將啲嘢賴晒俾其他嘢。係啊。咁都要揾啲嘢。我哋去大霧山嗰個天文卡，非常好，大霧山附近。你見到波波啊？呢邊好似好天天，好天天。有霧又有太陽喎。係啊，另一番景象咯。哇！都見到個波，都可以見個波。1、2又3 ，OK 下位。大隻車我得單餅，點鬼上到雲海啊？單餅都上到雲海啊？嗱，你呢個雙餅嚟嘅喎。咩啊？有翻盞燈先。好啊。萬一需要都。好。係啦，都冇迎面車。迎面車有我睇唔到。唔係嗱，依家落咗個牌嗰度先，唔好再落。揸山道口。係啊，即係嗰個觀景台下邊仲有一個觀景台。有得停㗎嘛？其實下邊應該嗰個能見量大啲嘅，冇咁大霧㗎。哇！呢個飛鵝山道係咪要打張卡啊，大佬？哦，你影啦。